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我愛媽媽》，晶晶過母親節。今日係假期。媽媽打算帶晶晶去農莊。媽媽話：我哋去睇睇我哋種嘅番茄生得靚唔靚啦。晶晶問：我哋要點樣先可以令啲番茄生長得更加好呢？媽媽話：我哋要替番茄加一啲肥料，佢哋會生長得更加好㗎。出門之前，晶晶請媽媽幫佢紮返個辮子，媽媽好溫柔咁幫佢整理頭髮。晶晶講咗聲唔該晒你啊，媽媽。喺農莊入面，晶晶同媽媽幫番茄仔淋水，同埋加肥料。晶晶問：小番茄幾時會長大呀？媽媽話：1個月後，小番茄就會長大㗎喇。晶晶好開心咁話：爸爸最鍾意食番茄㗎，番茄長大之後，我要送畀爸爸。喺農莊入面，佢哋見到有地方係售賣小盆栽嘅。晶晶話：婆婆同埋嫲嫲都鍾意小盆栽㗎，如果佢哋見到，一定好高興啊！媽媽就提議，不如我哋送幾盆小盆栽畀佢哋啊，好唔好啊？晶晶話：好啊，好啊。然後晶晶同媽媽揀咗2盆小盆栽送畀婆婆同埋嫲嫲。跟住到咗母親節嗰日，晶晶就同爸爸講：今日係母親節啊，爸爸。爸爸話：係啊，5月嘅第2個星期日就係母親節咯。我哋呢會喺母親節表達對媽媽嘅愛㗎。我哋一齊嚟送份禮物畀佢，好唔好？晶晶諗咗一諗，媽媽咁愛我哋亦都好愛媽媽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做蛋糕送畀媽媽啦。爸爸話：好啊，晶晶嘅提議好好。我哋一齊做啊！晶晶同爸爸合作做咗一個士多啤梨蛋糕送畀媽媽。媽媽好開心啊！晶晶同媽媽講：呢個係媽媽最鍾意嘅士多啤梨蛋糕，祝媽媽母親節快樂！我愛你啊，媽媽！媽媽亦都好開心咁話：多謝你啊，晶晶，同埋多謝爸爸啊！晶晶亦都邀請咗爺爺、嫲嫲、公公同埋婆婆嚟一齊慶祝母親節啊！晶晶同嫲嫲同埋婆婆講：爸爸、媽媽同我送畀你哋2個，一人1盆小盆栽啊！祝嫲嫲同埋婆婆母親節快樂！嫲嫲婆婆接過小盆栽之後，就講咗多謝啦。嫲嫲同婆婆都好開心啊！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